好啦，各位觀眾，又係我星神。好啦，依家就係新一集嘅神日聽課嘅。我今次咧就係咧同大家簡介一下，同埋我會用啲咩槍同埋佢嘅一啲功能嘅。好啦，咁唔講咁多，開始先。好啦，而家先揀一係啲手槍先。手槍咧就有分幾種嘅嗱，手槍係呢個粉彈彈嚟嘅。手槍係呢個，而家 beta 就得兩把手槍嘅啫。嗱，一把手槍係其實我都冇用過，我陣間用俾大家睇一睇啦。主武器有分一二三四五，有分五種。首先呢把係步槍，呢把係 shotgun 啦，一齊就知最屈機嘅而家最屈機嘅 shotgun。呢把就係傳說中嘅自如槍，升呢神器，低等升呢神器，真係好屈機。呢把咧 SMG 呢把都冇乜話特別好用嘅，因為其實我都唔係幾好多人用呢把嘢。好啦，呢把1000嚟一把嘥把，同埋咧係嘥把，呢把嘥把係冇後座力噶。我陣間試一試俾大家睇一睇啊！我逐把試一試。好啦，反彈彈武器得火箭筒同埋呢把其實叫咩咧？其實我都唔好知嘅。佢總之佢口徑好大啦，同埋佢勁過呢個火箭筒好多嘅，同埋佢有25粒彈嘅。係啦，陣間再同大家試一試睇點用嘅。我而家就用住呢把先啦。好啦，我陣間試咗用 MK5先，呢啲係配件嚟嘅 ，surprise 嗰啲嚟嘅。好啦，等開波啦，咁而家我哋就。好啦，開波啦，睇先。嗱，而家用住自瞄槍先。好啦，其實把聲有少少大聲，等我刪細聲接隻 game 先。呢度，刪細聲少少唔，如果唔係咧，你哋可能聽唔到我講嘢嘅。得，好啦，開波。嗱，講翻先，左下方嗰個咧就係所謂嘅隱形，即係撳 Q 就有 Q 字嗰個按鍵嗰個符，嗰個就係隱形。即係 F 咧就炸彈，咪即係 grenade，佢分兩種 grenade 嘅，一種叫 ARC，一種咧就叫做就咁普通 grenade 啫。ARC 係要解出嚟嘅，之後見到前面有敵人啦已經。之後咧，自瞄槍係一定要 hold 住，同埋唔可以射，先可以殺到佢嘅。呢個求其一個卡片嚟嘅，係啦，好啦，係啦。我而家個 grenade 咧就好似前面啱啱人掟出嚟嗰個話冇咁嘅電池嘅，佢會釋放出一個電池之後可以干擾到可以干擾啲敵人嗰啲泰坦嗰啲可以運作嘅。黐正係啦。咁呢個哦，呢係 assist 啊，搞錯，唔可以咁嘅。係啦，好啦，而家用完呢把槍之後咧，就試下用下散彈槍。
散彈槍係一個好屈機槍嚟嘅，散彈槍呢度。敵人睇睇喺我面前，嗱呢把嘢就反對，呢把竟然係火箭筒，不過唔緊要。跳上啦，咁跳上其實 OK 嘅啦。之後咧就對住呢度狂射，佢睇到你，我咪殺咗啦。即係嗰度有把泰坦嘅，泰坦。火箭筒俾人擋咗，不過我已經喺度爆啦，睇下自爆咗啦咁就。咁 C 就係近戰，一係踢，一係擰頭。不過踢咧就應該快啲，有啲擰頭就反而哇泰坦吹住喺我面前。呢把散彈槍係強啲嘅，呢個係類似卡片嘅一個模式嚟嘅。當你燒咗撳邊隻 burn 咗張卡片嘅話咧，你就可以用嗰把嘢咯，同埋嗰個效果嘅。當我咧要撳 V 就照咗泰坦出嚟嗰陣咧，哇！自爆、核爆，之後又自爆咯。我知道呢度個人啦，而且要撳實淨係撳咗幾下 E 掣，佢最後又撳咗幾下啦，之後死咗啦。哇！嗰邊 F 呢個就係所謂嘅腳呢，即係斷死咗啦，呢啲 AI 嚟嘅。後尾就輸咗啦，之後就走咗啦，好遠喎，100幾米喎。之後係衝過去，射3對面之後衝咗過去，射3對面係刀啊，係自己刀嘅意思。好似條個人咯，即係見唔到我應該。5秒、4秒，到啦！上機，搞掂。係啦，大概係咁。手槍同埋手彈槍就示範咗啦，之後咧就會示範啲 cyber 嗰啲嘅。solo 就咁一個人逃走係有分家嘅，係啊。